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 太。今次嘅生活純分享，知唔知呢度喺邊度？一望就知道喺沙田嘅新城市廣場。今次我嘅分享係我嘅中學年代到做嘢、結婚都係住喺呢度㗎。有興趣睇片嘅朋友呢，先記住讚好同埋分享我頻道。一陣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V 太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。我今日咧要同大家嚟嘅地方咧就係呢度沙田咧沙角村。咁點解我過嚟沙角村咧？因為咧我本身中學嘅時候咧，中一咧就已經搬咗嚟沙角村嘅。咁沙角村咧其實真係好值得咧提大家講下古俾大家知道。其實咧沙角村咧佢咧就喺嗰陣時沙田咧有新城市之稱噶嘛，即係準備咧有啲新型嘅屋村咧都會喺沙田嘅。咁咧其實沙田本身咧有3大嘅公共屋村，沙角村就係其中一個。咁最早期咧定係瀝源村啦，同埋係禾輋村。沙角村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大型嘅公共屋村嚟嘅。咁啊點解會喺呢度？或者沙角村其實係位於邊個地方咧？如果你喺獅子山隧道或者而家嘅大老山隧道過嚟咧，大概都係20分鐘到咧就已經會到啦。而呢一度沙角村其實就位於喺沙田城河啦，同埋沙田圍上邊填海嘅土地上邊嚟嘅。咁至於咧佢正式咧真係開始咧可以入住嘅時代咧，我印象咧應該係1980年至82年嘅。咁因為我係1981年咧就正式搬入嚟，亦都係啱啱咧Form 1仔一路咧讀到我整個中學嘅年代咧都喺沙角村。而到我去拍拖啦、出嚟做嘢啦、結婚啦、生仔咧都喺沙田區，所以呢度咧真係有我滿滿嘅回憶嘅，所以好值得介紹俾大家。其實沙角村咧就喺80年代咧成為咗咧啲公屋嘅配屋村嘅。咁當時我就住喺前雲山，最後咧因為前雲山咧要清拆咧，所以我哋就配置咗咧過嚟沙田。咁我記得當時咧第一次咧我哋收到咧就喺禾輋村嘅，不過我媽咪咧就冇揀，最後就揀咗喺沙角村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。沙角村呢度咧總共咧有7座嘅大廈嘅，咁但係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每一座嘅大廈咧都係用雀仔名嚟命名嘅，譬如叫做金恩樓啦、沙燕樓啦，又或者銀鈎樓等等，全部咧都係用雀仔名，所以我覺得咧都幾特別。咁咧至於佢個地方咧究竟有幾大咧？而呢度單位嘅面積咧分別咧就由118尺咧至到732尺，係咪真係好大？公屋有700幾尺咧，真係已經好大。我當時咧就係住320尺，咁咧總共有7個人啦，5兄弟姊妹加埋爸爸媽媽，咁咧一直咧都一路咧住到我去到結婚嘅時候，我亦都喺呢度出嫁嘅。咁所以咧呢度俾我嘅感覺咧就非常之咁熟悉啦。咁但係當時咧其實嘅設施真係唔係好多，除咗有上面都有一個商場，但係相對而家就細啲。個商場咧點解叫細啲？因為基本上咧係冇咩買嘅，主要咧都係得我記得好似有藥房啦。超市我唔記得有冇超市，我真係冇乜印象有冇超市。咁但係咧，原來沙角村最出名咧就係大排檔，好多人咧都慕名咧而嚟咧，就自己揸車咧泊喺出邊路邊咧，就過嚟沙角村咧去試一啲大排檔嘅風味。而家咧因為係領展咧去管理沙角村嘅商場同埋街市，咁咧我就影咗少少片段咧，最後就俾人截停咗，話唔可以拍攝嘅。咁啊係得咁多，果然街市咧靚咗好多，大咗好多。睇完街市咧，就落翻嚟地下。嗱，呢度咧多咗好多咧運動設施啊，同埋啲冬菇亭已經變晒樣。咁就喺左手邊咧，其實呢邊咧仲有一個高咗一級嘅平台咧，就俾人表演。以前到而家都已經有啊。我記得前邊呢度咧就係我嘅自修室。我以前咧真係成日喺呢度咧，尤其是喺中學嘅年代咧，到考會考啦，同埋預科嘅時候咧，全部咧幾乎喺裏面咧就係我嘅自修室啦，就喺入邊啦。咁啊，成日喺度溫書。中學嘅時代咧，成日都咧搭火車咧出旺角，同啲朋友咧行下女人街啊。我咧真係做嘢嘅時候咧，盡量咧我自己都唔揀翻喺沙田區，我係想咧逃離自己住嗰個地方。但係當結咗婚之後咧，都住翻沙田。跟住咧，我就發覺唔係喎，原來住喺沙田係最好，因為翻完工就即刻翻屋企嘛。做嘢之後咧，就成日都喺新城市廣場約人喺新城市廣場食嘢啊、行街啊、睇戲咁樣咯。以前咧嗰間叫做 UA6 嘅沙田有間戲院，而家又亦都變咗啦。好啦，我哋不如睇完沙角村之後咧，我哋就立即同大家過去新城市廣場嗰邊，同大家回憶一下。嗱，我喺沙角村咧一路行過嚟呢邊咧，過嚟新城市咧，大概都係10分鐘。咁呢個係瀝源橋嚟㗎，但係今日咧天氣就唔好，就比較陰天。但係對於我嚟講好好喎，因為我拍片咧唔使咁曬。咁我差唔多去到新城市廣場啦。好啦，再介紹俾大家睇下。
喺沙田公園呢度影翻過去，俾翻個大環境大家睇，再介紹俾你哋。呢度係沙角村，我以前親戚住喺呢度嘅啫，居屋啦，跟住我哋就住沙角村，咁隔離都係嚟嘅。咁呢度真係非常之咁多回憶，咁我哋就會由喺呢一邊一路行過嚟，再經過呢度。跟住以前就係我住呢度，同埋咧，你睇下，而家嘅城門河好好多啦，啲水質啊，同埋已經冇晒臭味啦。當時嘅城門河咧真係好臭啊，但係經過咧年月日嘅洗禮之後咧，其實已經改善咗好多啦。我覺得我哋間屋企咧嗰個位置幾好，真係啱啱望到咧沙田大會堂咧嘅頂嘅。好，我哋差唔多行到嚟呢個公園就望下先。好，望下先，佢都係一個荷花池嚟嘅，見唔見啲荷花水咧就已經好濁噶啦，冇咯。以前又有龜又有魚，而家冇咯。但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唔錯，拍拖真係一流。我以前真係同我老公拍拖咧，真係成日嚟呢，即係成日喺中央公園流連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自己中意沙田嘅原因咧，你靜中帶旺，旺中帶靜啊，係咪？同埋咧，你可以見到咧，因為我哋呢度城門河嘛，係有龍舟比賽，到而家都有啦。咁當時我都成日咧喺度睇龍舟比賽。城門河最啱咧就係踩單車啦。咁咧我咧都係好中意踩單車。咁同埋咧，我記得我同我老公咧啱啱識嘅時候咧，送咗一部單車俾我，我好開心啊！諗起都好開心。呢度真係幾好喎！其實我幾想住翻沙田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你成日踩單車咧，身體都好啲咯。呢度咧又有酒店喎，邊咧係 Regal Riverside 咧。酒店咧，我嘅年代咧，佢已經起好噶啦，係啦，我都有喺嗰度咧，有陣時約朋友喺度飲嘢咁樣咯。而家咧我就嚟到新城市廣場啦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咧真係有印象咧，原來新城市廣場咧由1984年至1991年咧，分別咧就係用咗幾年嘅時間咧，extend 咧由第1期去到第3期嘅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新城市廣場實質咧係幾時開幕嘅咧？嗱，新城市廣場咧喺1984年嘅12月咧就開幕嘅。咁我當時咧真係睇住新城市廣場起嘅，但係佢真係正式咧係俾 public 嘅話，即係又有搞到儀式咧就喺1985年嘅1月30號咧就正式開始。咁當時對於沙田友嚟講咧，呢個係非常非常之大嘅盛事啊！繼續一路行咧，一路影俾大家睇先嗱。初嚟到新城市廣場嘅時候咧，最令我驚訝咧，除咗係新城市咧可以好多嘢賣之外咧，佢咧最犀利咧就喺咧3期嗰邊咧就有呢一個88伴嘅，唔知大家有冇去過88伴，即係日式嘅百貨。呢度咧係新鴻基地產發展嘅，咁佢就第一次咧就引入咗88伴咧，寫尺價係非常之平嘅，係10蚊尺價，因為暫時嘅時候大家都未知個發展如何，所以咧佢仲用咗咧10年嘅合約咧去箍住咗佢，結果咧真係咧88伴咧成為咗呢一個百貨嘅王國啊！所以咧真係認真唔簡單。咁一年咧都會有一啲優惠嘅，譬如可能聖誕節或者過年前咧都有啲非常平嘅優惠。咁我當時咧我記得係大咗肚咧，就成日咧都走去88伴咧買一啲小朋友嘅產品啦，BB 床啦，衫褲鞋襪啦，奶粉啦，奶樽咧全部咧我都喺88伴裏面買。我雖然帶住個肚，但係我都走去，因為真係平好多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呢一種嘅回憶嘅？如果你住過沙田咧，你一定會記得咧88伴減價嘅時候嗰種墟冚嘅場面啊！咁而家見到呢度咧係好靚啦，好有新年嘅氣氛。咁但係呢個中庭位置咧，其實咧就係我箭嘴指住嘅左邊咧就係咧火車站。一出嚟咧呢一個中庭位置咧，當時咧係全港首個咧喺1989年咧有呢個音樂噴泉㗎。啲水咧射到好高嘅，好似去到成咧上到3樓咁樣噶。有啲歌星表演啊、聖誕啊、新年咧，佢都會喺噴泉中間咧搭咗個台噶。如果大家曾經咧真係喺呢啲時代嚟過嘅話咧，就有共鳴噶啦。然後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喺咧2003年9月咧就正式拆咗。咁我當時咧我都覺得有啲唔開心嘅。而家咧我喺呢度咧影落去咧。呢一個糊糊地嘅形狀，下低呢一個咧，當時咧就叫做羅馬噴泉。咁而家咧，亦都喺呢個位置咧，有陣時好多做電影宣傳啊，或者啲劇集宣傳咧，都會喺而家見到黑色嗰個 stage 裏面咧做嘅。到咧新城市嘅平台咧，呢度咧都要介紹嘅。呢個咧就係史樂比公園啦。咁咧我印象咧，佢係2000年開嘅。時咧就係如果你喺新城市買完嘢咧，
某一個金額咧就可以免費咧去玩嗰啲船嘅。我記得呢度有啲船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。咁呢個點解？呢度啊，就係呢個位置啊，有啲船仔嘅。咁我而家唔知有冇啦。咁史諾比咧呢個地方咧，應該咧係我同我個仔嚟得最多嘅地方啊。到而家我覺得冇乜變，可能佢修葺過。咁我嗰時咧就係住喺呢度啦，我就住喺沙田中心嘅。咁所以落嚟咧就非常之咁方便。呢度咧成為咗幾乎每一個星期咧，我都同我個仔咧嚟呢度玩啦。佢呢度咧係留俾我咧滿嘅回憶嘅。其實以前咧我就都好中意行沙田大會堂嘅，佢有好多表演啦。咁有陣時媽咪可能會睇粵劇啦，我咧就會睇一啲真係話劇嘅演出啦。另外咧，我曾經做過公務員嘅時候咧，咁就喺沙田大會堂，我哋做過花卉展覽啊。因為當時我係做 Parks and Playground 啦，咁咧就帶住一班 workman 咧就嚟到呢一度咧，沙田大會堂咧都有一啲花卉嘅展覽，所以呢度咧都係滿回憶嚟嘅。沙田公立嘅圖書館，咁呢度點解又係滿回憶咧？就係帶我個仔，除咗帶去史諾比公園咧，就必定咧星期六咧，因為我當時係返5日工，星期6日咧一定會帶佢嚟圖書館咧睇書嘅，冇錯啦。呢邊咧其實都係有酒樓嘅，當時就唔係美心，我就真係冇乜印象咧係咩酒樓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我記得一年咧就喺沙田搞隔住嘅，跟住下一年咧就會喺維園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真係今年咧而家咧佢就喺維多利亞公園，係3月嘅時候，就係上邊呢個 poster 啦。哇，好多回憶。由我細個中學開始，因為我方溫仔就搬入嚟沙田啦，讀書啦，咁跟住咧呢度開咗之後咧，就經常過嚟新城市，因為始終沙角村嗰邊冇咩嘢睇嘅，係淨係得個街市啦，playground 都冇乜嘅咁樣。真係冇辦法，人老咗咧就開始懷舊，所以咧真係好中意沙田區。嗱，左邊咧係沙田大會堂嘅婚姻註冊處，我結婚都喺呢度噶。上網咧揾咗呢個沙角村嘅片段啊，好中意借佢影片用一下，並且鳴謝佢啊！咁今日咧生活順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睇埋呢個片段啦，拜拜。麻煩咧，大家俾啲鼓勵我啊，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同埋免費訂閱，呢度係 V 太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，多謝晒，拜拜。